大家好，今次呢個影片咧就會同大家講下咧2018年 DSE 試題 MC 卷2啦，第32題咧係關於對數函數圖像嘅題目。咁啊題目裏邊咧俾咗兩個嘅對數函數圖像啦，分別就係 y 等於 log ax 同埋 y 等於 log bx。咁咧題目就再問啦，邊一個選項1、2、3啦，邊一個句子咧係正確嘅？咁句子咧就係 a 大過1啦，句子2咧就係 a 大於 b， 句子3咧就係 ab 除 bc 等於 log a over b over a 啦。咁咧要去做到呢條題目咧，我哋要先理解到咧個對數函數嘅圖像嘅意義係點樣啦。咁所以咧而家我哋會睇一睇一個對數函數嘅圖像。咁咧其實對數函數嘅圖像咧同指數函數嘅圖像咧係好大關係嘅。你見到咧黃色嗰個咧就係對數函數嘅圖像啦 ，y 等於3嘅 x 次。咁然之後咧我哋加翻個 log 3落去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可以將黃色嗰條線嗰條式 y 等於3嘅 x 次咧變咗做 log 3y 等於 x 啦。咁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就會見到藍色嗰條線咧，咁就係 y 等於 log 3x 咧，其實就好似樣啦，不過只係 xy 咧就掉咗位。咁如果係咁嘅話，其實係個圖像裏邊嘅意義係乜嘢咧？如果xy 掉咗位係咩意思咧？咁其實咧就係講緊咧，我哋如果將 xy 軸對調嘅話咧，兩條式咧其實就會變成一樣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呢度講緊嘅嘢就係對數函數同指數函數咧，其實係一個對稱嘅函數嚟啊，兩個。咁因為咧 xy 軸咁樣調轉嘅時候咧，頭先你見到我將 xy 軸反轉咗啦。咁啊，我哋沿住嗰條打斜嘅黑色嘅 y 等於 x 嗰條線去旋轉個 xy 軸，調轉 xy 軸嘅時候咧，兩個圖像係重疊咗嘅。咁所以你見到咧，我哋咁樣擺嘅時候咧，個對數函數同埋指數函數咧就有相同嘅特性啦。個特性係咧，當個底增加嘅時候咧，嗰條線咧會升得快啲啦，然之後慢慢貼近紅色嘅，而家紅色嘅係 y 軸。咁啊，如果係當個底咧係點數啊少於1嘅話咧，嗰個函數咧個樣子咧就會變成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當我哋將個 xy 軸又調翻轉先啊，咁嗰個對數函數嘅圖像咧，其實同指數函數嘅圖像嘅性質咧就會類似啦。當個底咧去增加嘅時候咧，會見到藍色條線咧會慢慢去貼近紅色嘅 x 軸，而當個底咧係點數少於1嘅時候咧，佢下邊嗰部分咧就會慢慢去貼近 x 軸。咁其實咧同之前學嘅指數函數嘅圖像嘅性質咧就一樣啦。咁只不過咧因為個 xy 軸對調咗咯，咁就會有咁嘅特性啦。好，理解咗個函數嘅圖像啦，咁所以咧跟住咧我哋就睇翻條題目啦。咁頭先如果理解到嘅話咧，我哋就知道啦，當個底咧越大嘅時候咧，其實就會越貼近個 x 軸咯。咁所以呢度咧，我哋就知道咧個 b 咧其實係大於 a 嘅。咁所以咧選項2就不正確啦。咁跟住咧個底咧係要大於1咧，個函數先至會咁樣走啦。咁所以選項1係正確噶啦。咁而家剩翻 A 同 C 啦，咁所以選項1都一定係正確噶啦。咁問題係選項3啦。咁啊點樣去理解啦？咁啊選項3咧就係 AB 啊，就即係呢個長度。而 BC 咧就係呢個長度，咁 BC 咧其實就係講緊呢一條線嘅高度啦，呢個長度就講緊呢個條線嘅高度啦。咁呢個高度咧其實就係 y 嘅數值啦。咁所以呢一點嘅位置咧，其實都就真係 y 等於 log bx。咁所以個 BC 嘅長度咧就真係會用 y 等於 log bx 去表達啦。咁問題 AB 嘅長度係點樣計啦？咁啊 AB 嘅長度咧，我哋直接咧係冇辦法表示 AB 嘅長度噶。咁我哋咧就會用翻 AC 嘅長度減翻 BC 嘅長度，而 AC 嘅長度咧其實就係呢一條線呢個 y 嘅數值咯。咁所以咧我哋都可以用 AC 嘅長度咧，我哋可以用 y 等於 log AX 去表達啦。咁所以咧 AB 嗰個藍色嘅線段咧，我哋就可以寫成咧 AC 減 BC 啦。
咁所以 AB 嗰個線段咧就會係綠色 log AX 減 log BX 啊。咁題目就話 AB 除 BC 啊，咁所以 AB 除 BC 咧就會係咁樣樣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將呢一個咧慢慢砌到咧變成 log A B over A。咁咧，我哋要將呢兩個咧就變成一樣嘅公式啦，睇下佢哋係咪一樣啦。然之後我哋決定係揀1定係揀3啦。咁就係揀 A 定揀 C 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翻嚟呢度繼續去計數啦。咁咧右邊嗰個咧其實就好似易做啲嘅。咁我哋用翻換底公式啦，或者用翻個log 相除咧，其實就兩 log 相減呢條式啦。咁我哋就會出到咧 log AB 減 log AA，咁 log AA 咧係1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出到 log AB 減1啦。好，然之後我哋去翻左手邊咧，咁嗰個好似複雜啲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試下計啦。咁試下計嘅時候咧，其實你都會見到啦 log AX 減 over log log BX 啊。份數咧，我將佢分做兩部分。然之後後邊因為咧就 log BX 同埋 log BX 咧係一樣嘅，咁所以後邊其實都係1嚟嘅。咁我哋咧就砌到咧咁嘅樣啦。咁跟住咧點可以變成 log AB 咧？咁其實個 x 咧 log AX 啦，咁其實我哋可以用翻換底公式咧，就轉翻做 log x over log A， 就除以 log x over log B， 然之後後邊減1，咁啊除就變成啦。然之後咧後邊嘅份數咧就分子分母顛倒，然之後咧 log B 咧 log x 咧就可以咧約咗佢啦。咁剩翻嘅咧就會係 log B over log A 就減1，咁用翻換底公式，咁 log B 啊除 log A 咧就變咗 log AB 啊，然之後減1啦。咁咧就同頭先喺右手邊做嘅咧就變成一樣啦。咁所以我哋都知道啦，而家選項3咧都係正確啦。咁所以呢條題目咧嘅答案就揀 C。